凍食最佳。哦，只收現金，凍食最佳，冇錯。幾錢一斤啊？18蚊一斤啊！好，咁我哋終於嚟到永慶坊啦，都係嗰句，好多人，好熱鬧。咁啊，上邊見到掛咗好多燈，我應該係永慶坊佢哋擺咗一個地方喺度俾人影相嘅。不過我聽到背景音樂，我又唔敢逗留好耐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哋今日嚟到泮塘路，咁啊今日咧就諗住同個老婆過去永慶坊行下。其實眾所周知，永慶坊係比較接近荔灣湖嘅。我哋可能會穿過荔灣湖過到去永慶坊，咁啊沿途可能喺荔灣湖仲見到有一啲水上花市嘅喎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喺社交媒體上面睇翻嚟嘅啫。實情係點唔知？據說嗰度咧坐船仲話免費喎，唔知我哋趕唔趕得到佔到人哋便宜咧？喺呢度一路行前去，就係大家耳熟能詳嘅仁威廟啦。咁我哋先去開記食個糖水先。呢個鐘數咧已經係晏晝差唔多4點鐘啦。喺泮塘路呢度咧又開咗間芝麻糊世家喎。咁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曾經去過司馬街啊，定司馬坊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西華路嗰度咧，曾經咪有食過一次芝麻糊嘅，係真係幾好下嘅。哇！大家睇下對面仁威廟，今日我哋就真係唔入去啦。睇上去咧已經好熱鬧，比我幾乎係任何一次嚟過都熱鬧。唔係清明嗰陣嚟過熱鬧過依家。前邊就係開記啦。哇，係咁多人嘅喎，點解咧？咁我哋仲食唔食好啊？應該係好多市民行完仁威廟就過嚟食開記。咁睇嚟呢個項目暫時作罷啦，因為我哋影片嘅一貫嘅宗旨咧都係充滿遺憾嘅。嗱，因為冇劇本就係咁噶啦，咁多人梗係唔食啦。要炸魚皮同埋豬腸粉啦。好，咁我哋又嚟靈記啦，因為開記實在太多人啦。我哋叫咗3樣嘢食，一個細嘅瀨粉啦，一個3醬豬腸粉，同埋一個炸魚皮嘅。我知點解咁多人啊，因為咧落咗成晚雨啊，咁啊啱啱先至停雨，到2點鐘到，咁啊一停雨啦，啲市民咪出嚟嚇，拜下神啊，拜完神啊，梗係要嚟食嘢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所以開記同埋靈記就咁多人啦。老婆話食個豬腸粉好似唔係好多，整花生醬啫喎。嗱，呢度隱約見到一啲花生醬啦，咁上邊呢種紅嘅色嘅就應該係海鮮醬嚟嘅。辣醬就少啲。嗱，咁啊上邊仲有少少白芝麻。你食多啲咧，因為我成日食㗎啦已經。仲有一檔係專做豉油豬腸粉嘅。喺邊度啊？你肯定知啦，嗰時賣3蚊啦。哦。一個又係炸魚皮。我哋又嚟食靈記瀨粉啦！食完靈記瀨粉之後咧，我哋都去仁威廟門口睇下。既然咁熱鬧，我哋又一場嚟到。就算後生仔唔係話好神心，唔入去都好，冇問題㗎。喺門口望一望，呢個炸魚皮我又試過又幾好啊！嗱，我落手，我係手乾淨嘅。嗱，實話實説啦，都係攞貨嘅啫，冇嚟自己做嘅。但佢又好脆喎，有啲炸魚皮咧，佢會炸到好硬㗎。佢呢種係有少少似薯片咁嘅感覺嘅，但係當然啦，亦都有炸魚皮嘅香。好，咁我哋食飽飽就嚟到仁威廟門口啦，睇見異常熱鬧。嗱，因為咧佢係一個宗教場所嚟嘅，咁咧
根據政府嘅規定咧，係需要預約先至可以入得到去。咁但係其實當然預約亦都唔係太麻煩，有少少似我哋早幾日去城隍廟咁啊，只要你喺門口掃一掃個二維碼，咁只要佢裏邊嘅人冇超過一個限度嘅咧，就可以入去嘅啦。咁嗰個市民咧，亦都係好守順序咁樣依次入內啦。剛才亦都同大家提過，如果你提供到一個健康碼，就可以正常入內㗎啦。呢度有測溫㗎啦，亦都有保安哥哥喺度 check 佢哋嗰啲健康碼，仲有一個義工姐姐喺度看住嘅。咁喺仁威廟嘅正門咧，亦都見到啦，有一個贈香處，就係每位善信係不能夠將香火帶入去裏邊嘅，只能喺門口呢一個地方嚟上香。我仲記得咧，喺疫情期間啊，咁仁威廟係入唔得到去嘅，有好多善信都好神心過到嚟門口咁作個揖拜一拜，以表自己嘅敬意。咁到依家疫情最緊張嘅時候過咗去啦。咁仁威廟就可以正常入內。咁至於喺我前邊咧，就係荔灣湖，即係三句不離飲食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上邊寫住西關世家，呢度有個水上茶居，就係望住成個都唔叫成個一剎嘅荔灣湖，對住仁威廟嚟飲茶嘅。呢個咧係一個好地方嚟㗎。唔知下次有冇機會同大家過嚟呢度飲翻餐靚茶，食個靚飯咧。不過通常呢啲咧要帶埋個老婆先得㗎。得我一個人嚟咧，點得個一兩味餸，咁就唔划算啊嘛。嗱，接落嚟我哋就會入去荔灣湖，穿過荔灣湖。據說水上花市其實喺荔灣湖上邊嘅。我手頭上資料唔係太多啊。咁當然啦，佢哋梗係想將更多嘅人流引過去永慶坊噶嘛。實話實說啦，永慶坊喺我哋嘅心目裏邊咧，並非一個經常會喺過年期間會去嘅地方嚟嘅。如果有人話網紅嘅拍照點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同？係啊，去荔灣湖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行呢邊。好，出發。係呢個單車同喺廣州搞活動嘅，應該係幾靚，俾啲市民喺度上邊影相啊！我啱啱睇完單車上邊嘅鮮花，喺我身後邊又有一部越野車，上邊擺滿好多花，應該係鮮花嚟嘅。而家有好多市民喺度影緊相，我哋等陣先過去睇下。哦，原來唔係鮮花，應該呢啲係鮮花啊！睇下先，冇錯啦，上邊呢啲係鮮花。不過即使唔係鮮花，都真係佈置得好靚啊！車頭有少少部分嗰啲係鮮花，好多五顏六色嘅蝴蝶蘭。凍食最佳。
哦，只收現金，凍食最佳，冇錯。幾錢一斤啊？18蚊一斤啊！哦，阿姨可以做到一層層嗰種馬蹄糕，上邊仲寫住只收現金啊！咁最好。聽到啦，聽到啦。阿姨喺度賣緊馬蹄糕，點解佢啲馬蹄糕咧？我啱先想問啊，點解佢係有一種深深地好似豬潤咁嘅紅色嘅咧？佢如果你啲糖炒過咧，哦，就會黃色嘅。哦。如果你啲糖冇炒嘅咧，就咁攞嗰啲片糖煮就係，好似深色啲嘅就會。哦，即係用片糖。片糖咯。哦，怪唔得我哋平時砂糖啦，平時我哋去食嗰啲馬蹄糕，去飲茶食嗰啲咧，唔係淺好多噶嘛，透明咁噶嘛。炒過。哦。我媽自己整就攞。咁係咪呢啲好食啲㗎？我媽就攞片糖。哦。因為你砂糖你又要炒咗糖色之後再嚟開嗰個粉漿，攞嗰啲砂糖。咁我哋金黃就好睇咯，賣相好睇咯。哦。但係如果嫌麻煩嘅就攞片糖。好，咁啊話咁快，我哋就差唔多到永慶坊啦。期待嗰個所謂水上花市冇呃人啦嚇。我哋去睇下，我哋嚟到全部都係人嘅地方，見到有兩個警察先生。咁啊講明前邊應該係好熱鬧嘅，就前邊就係永慶坊啦。好，咁我哋終於嚟到永慶坊啦，都係嗰句，好多人，好熱鬧。咁啊上邊見到掛咗好多燈籠。嚟到呢個時間咧，已經差唔多到6點鐘啦，所以咧好永慶坊裏邊咧好多燈飾啊，好多鋪頭啊，佢哋已經將燈打開。應該係行過去呢邊吧？唔係啊，嗰個咩理財啊？入到嚟永慶坊呢度咧，見到啊，係我嚟過咁多次之後咧，見到最多人嘅一次啦。始終今日係農曆新年啦，但係仲未揾到我要揾嘅嘢喎。唔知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，我左手邊嘅方向行過去，會唔會揾到咧？我係想揾水上花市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入到嚟永慶坊2期啦，喺度隱約見到極前方有條船喺度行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咁喺涌上邊咧係有一啲鮮花擺喺度嘅，我哋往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哦，開始見到條船啦！咁同荔枝灣涌上邊嗰個冇乜分別嘅啫喎，好似仲係一模一樣係嗰條嚟嘅喎，行近睇過。嗱，就喺呢度啦。成人票65蚊一位，長者45蚊一個。咁喺永慶坊咧就可以去到良家祠嘅。有線啦，有線啦，阿哥有船啦喂，阿哥有船啦喂。哇！呢度仲有塊碑，呢個叫做文瀾書院青紅公所石碑，上面寫住光緒8年，咁即係好耐之前。OK， 水上花市原來就係咁嘅啫，也就如是，即係俾佢呃咗過嚟。反而咧呢度集市好似更為熱鬧喎。我喺呢度見到仲有快餐店啦，同埋咧寫住虎虎生威。喺前面仲見到有幾個財神喺度表演緊，定係俾人影相咧？喺呢度啦，應該係永慶坊佢哋擺咗一個地方喺度俾人影相嘅。不過我聽到背景音樂，我又唔敢逗留好耐啦。原來永慶坊呢邊咧都有好多嘢食㗎。嗱，譬如前邊呢個板凳胡椒豬肚雞啊，譬如佢呢度寫住
混醬豬腸粉10蚊份，哇都幾貴嘅喎。又或者慈明胡椒豬肚湯都要22蚊一份喎，而且睇上去咧淨係一碗仔咁啫喎。不過旅遊區都係咁㗎啦。好，我哋睇完財神再去睇下有冇咩其他啊，前邊嗰個金拱門隔離行入去咧，會唔會行完入去之後揾到有好多金咧？快啲入去先。咁我入嚟金拱門之後咧，就見到有個小食亭，呢個係屬於一個長沙嘅小食啊！我點解知咧？因為喺珠江新城都有一間嘅。咁啊，主要食咩咧？真係唔好意思，我一次都未食過。係啊，佢係食類似嗰啲應該點講咧？我都冇辦法形容得到，因為我未食過嚟啊。蝦滑啦，28蚊一份，又或者成份嘅牛筋丸滷麵啊，29，又或者鳳爪18，未食過，都係嗰句未食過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前邊見到仲有好多燈籠開住。喺過裏邊，呢個係又係一個港式嘅茶餐廳。嗱，又係嗰個觀眾，我又想請教下大家啦。我真係唔知嘅。泰亨冰室嗱，喺廣州咧就好多連鎖分店嘅。喺香港係咪真係有嘅咧？我好想知道。都唔使問啦，叫得冰室都知道，其實佢裏邊係用一個好香港茶餐廳嘅風格嚟招來客人㗎啦。泰亨冰室咁呢個鐘數咧，裏邊客人真係唔算太多，反而前邊金拱門好似人仲多，睇有啲咩食。門口呢度水牌冇寫幾錢喎？嗱，有滑蛋牛飯啦、鰻魚炒飯啦、牛柳炒意粉。如果我入去食咧，我會中意食呢個牛柳炒意粉，睇上去應該炒幾好。不過咧，因為我食得太飽啦，所以都唔會入去食啊。有觀眾話俾我聽，係咪如我剛才所講嘅咁啊？繼續行。其實我同佢老婆已經走失咗㗎啦，佢已經唔知去咗邊㗎啦。佢掛住喺度影嗰啲散 shot 咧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有手提電話，等陣可以揾翻彼此嘅。咁啊，喺度賣車隔離咧，仲有一個已經喺東湖執咗笠，或者唔好講叫執咗笠啦，冇做嘅酒家，東湖酒家。哇！睇過價錢都唔平喎，香煎墨魚片68蚊嚟，黐線嘅。嗱，伊麵啦，啲主食都要48蚊一份喎。年糕32蚊5件，魚啊仲不得之了，我都唔敢睇落去。再嚟叉燒都要68蚊嚟喎，哇！真係食唔起啊！通常好多時候去街咧，去啲旅遊景點啊，同埋我女一齊去嗰啲咧，通常好多時候都係我叫消費啦、買啦，去呢度食啦，去呢度玩啦、買呢啲啦咁。但係入到嚟永慶坊之後咧，平時幾闊佬嘅我咧，我都唔會咯，係啊，大家明㗎啦。譬如話差唔多貴過迪士尼嘅章魚小丸子啊，又或者我未曾去食過，但係都知道佢係老字號嘅餐廳，我不如去米芝蓮嘅常來啊嗰啲食好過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就係我對永慶坊嘅感覺。以前我入到嚟當時係冇咁多人嘅，咁啊通常我嚟嘅都係早上啦，因為有拍攝啦。咁啊真真正正喺大時大節嚟到夜晚嚟嘅都係第一次嘅啫。總算都感受到永慶坊咁熱鬧嘅氣氛。呢度人確實真係唔少，係好多人，好熱鬧。佢哋都營造一種好熱鬧嘅氣氛出嚟。附近有好多燈飾啊，有河涌啊。有好濃嘅廣府文化，包括前邊恩寧路上邊其實冇乜人嘅。一嚟到永慶坊之後咧，呢度可以講話叫水泄不通嘅，拍得住我哋早幾日去嘅北京路。咁但係事實上，你俾我感覺真係喺度有對我嚟講有消費嘅衝動嘅話咧，暫時未有咯。好啦，個老婆打電話嚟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喂。
好彩啦，仲遇到財神遊街添，哇，仲熱鬧啊！